好嘢，點你老母冇錢買嘢啊？冇錢食飯而家，你老母臭閪！啦，再做啊！再做啊！你老母臭閪！再做啊！每日屌你老母啊！係咪冇錢食嘢啊？係咪冇錢食飯啊？而家係咪冇錢食飯啊？同你講，我而家係咪同你講冇錢食飯啊？而家你搞我啊嘛？你係咪你搞我啊？係咪你搞我啊？我哋買嘢食，攞兩個豉油你唔講嘢，得你數到幾碗豉油？冇錢啊！而家你老母！睇老師報告。你講啊！報告。咩激動啊？咩激動啊？我而家唔係嚟乞食啊！我而家係買嘢食啊！我而家係買嘢食，我唔係嚟乞食啊！知唔知啊？呢條飲咩招？我唔係嚟乞食啊！即係俾人教訓啊，俾人鬧下先學啫。係啦，呢度壽司嘅，你知下狗皮打出嚟啦。我頭先咪就係咁講咯，你抄我嘅。夠姜佢狗皮啊！喂，佢收皮未啊？大人收咗皮未啊？有個人係咯，嗰陣時候買俾佢咯。正常後面嗰下嘅。佢唔係啊，佢而家要買1500蚊。點解1500蚊時啊？你選係老母啦又。啲人好啊，好啦。時間係咪錢啊？啲時間係錢啊？個時間係咪錢啊？份女離曬譜㗎你，成日話食嘢俾錢，但你咁樣有錢請翻晒全場食㗎嘛，淨係喺度屌乜嘢啊？佢有冇冇味啊？乜把死人聲？你有錢賺緊晒啊！坐喺度個撚個都攞到錢出嚟打鳩你啦！睇唔過眼啊，個個都仆街！